踏入馬年嘅第一集，首先祝大家喺馬年咧身體健康，龍馬精神，馬上發財嚇。咁今集呢一個樓盤咧，3個賣點絕對係唔夠佢嘅。第一，佢係一個好近九龍嘅地鐵站，咁佢坐車咧5分鐘就已經直達呢個高鐵站啦，往返內地咧係好方便嘅。咁發展商仲有全屋送晒家私嘅套餐，咁有啲家私係可以俾大家選擇嘅。咁發展商自己亦都有高成數按揭，咁方便到唔同嘅類型嘅買家嘅。咁亦都屬於一個短樓花嘅樓盤，2026年9月咧就已經可以收樓噶啦。咁喺佐敦呢個地段咧，附近買嘢食嘢都好多選擇，好方便嘅。我哋今日一齊嚟睇睇由華懋集團發展嘅寓意，一共164伙，由開放式去到2房，咁仲有特色單位嘅。我哋而家一齊睇睇示範單位先啦。我哋嚟睇睇一個16樓嘅 B 室，一個291尺一房開放式廚房嘅單位。咁呢個單位咧一入門口咧就已經睇到呢啲擺放嘅收納空間。嗱，我最中意噶啦，一返到屋企咧又擺低呢啲嘢。咁下邊咧有個鞋櫃嘅。咁上面有個電錶箱。咁發展商今次配咗呢個門鎖咧，咁佢就係一個飛利浦嘅門鎖。咁同埋咧，佢入邊有個 mon 睇到出邊嘅情況嘅。咁你可以睇到個出邊嗰位係邊位先至開門俾佢咁樣啦。咁呢個單位咧亦都有個特別之處嘅。咁佢係291尺咧，你可以用得盡個單位，因為佢冇窗台，不特止佢冇露台嘅。呢個單位咧係冇走廊位嘅，咁所以咧全部空間你都可以用得盡噶啦。咁由於佢係開放式廚房嘅關係咧，咁佢就冇明火嘅，咁用呢啲電磁爐，咁其實亦都好好嘅。咁同埋呢個廚房咧，亦都有個唔係經常會有嘅設計啊，就係佢呢度咧有隻少少嘅窗嘅。咁雪櫃咧喺呢邊啦。咁同埋呢度咧，佢有個餐車嘅，咁蒸出嚟咧拎出嚟擺下嘢啊，晾下嘢啊，咁其實亦都好好嘅。咁個洗衣機就呢邊啦，已經配備好晒㗎啦。嗱，咁浴室呢邊咧，浴室就有窗嘅，咁佢本身都已經配備好浴室寶啊，呢啲所有嘢都做得好靚嘅。咁同埋咧，呢啲鏡櫃咧，其實佢都有少少設計啦，亦都有燈啦。咁呢啲空間咧，我個人嚟講咧就啱啱好嘅。咁呢個就客廳嘅位置，咁梳化應該就擺呢邊啦。咁因為佢呢邊咧就已經配備好晒呢啲天線啊、寬頻線呢啲位咧插蘇，咁呢邊咧就可以做個電視。咁呢個距離咧我都覺得適中嘅。咁我哋嚟呢個係一個房間嘅位置啦。咁房間嘅位置如果係咧，就呢邊咧可以做翻個衣櫃。咁淨係床咧就可以喺呢邊。咁呢邊咧應該係4尺半嗰啲床咧，甚至乎5尺都應該 OK 嘅。咁發展商所有單位咧都有家私套餐送俾大家嘅。咁有幾款唔同嘅木色啦、顏色啦，咁可以俾大家選擇翻嘅。嗱，咁喺2024年嘅時候，華懋集團亦都賣過一個類似嘅樓盤嘅。當日198伙，天都未黑，4點幾就已經俾人揀晒啦。咁可以話係一挑清袋嘅。咁今日位於佐敦站嘅寓意，首批價單折實價由533萬起。咁唔知大家會唔會覺得再次係一鋪清袋呢？歡迎喺留言區嗰度大家討論一下嘅。嗱，咁我哋好快再高呼一次今集嘅賣點啦。咁好近呢個佐敦站啦。車程好快，亦都去到高鐵站啦。咁送晒全屋家私嘅，發展商亦都有自己嘅高成數按揭，咁亦都屬於一個短樓花嘅樓盤嚟嘅。今年嘅9月已經開始收樓㗎啦。嗱，咁想參觀呢個示範單位嘅朋友咧，可以喺以下嘅連結或者畫面上面嘅 QR code 咁揾到我嘅。咁中意呢條片嘅朋友咧，記得俾個 like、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， 同埋分享俾其他朋友睇。咁我哋而家再慢慢睇一次頭先嗰款單位嘅裝修示範單位。咁我哋下一集再見啦，拜拜。